既然咧賺唔到生人嘅錢，就過嚟發四人財咯。ブライダルから葬祭業に転職した父さん。同你做 partner 噶。伝統を重んじる頑固な萬道氏は家族からも疎まれていた。但係男無全男唔全女，唔使你點多事。其實我哋可以為佢咧 tailor made 一個，就係炒同款 Maserati 死㗎。你自己知唔知啊？都係為公司賺錢啫。你今日冇呢個心，你有力啊，留翻啖氣暖下肚好過啦。甄小姐個仔咁細個就病，做阿媽梗係想盡力救㗎啦。眼淚唔好滴到先人，先人會唔捨得。好多謝你。唔係啊，小姐，主人家吩咐過咧，唔想你嚟。送るたびに知る生きることの意味。唔係㗎，生人都要破地獄㗎。旅立ちのラストダンス。